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鐵叔姑姑小姨媽頻道。有睇開我視頻嘅朋友都知道，喺過年之前啦，我就唔停喺深圳區就睇租住房，亦都同大家有分享。有一集咧有分享過咧，就關於喺內地租屋注意嘅細則，唔好踩雷啊！點知咧我自己咧就真係賴咗嘢啦，租咗間屋之後咧，先發覺問題多多。不如依家先回帶睇下我睇啲間屋嘅時間，點解我會租呢間屋去住，同埋現時整好咗啦。咁究竟我依家呢間屋又係點咧？Let's go！影片未開始之前，請大家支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小叮當。好啦，我哋 Let's go！喺內地，一般過年前租樓一定好多房源，點知今次我真係有少少賴嘢。Let's go 睇睇我睇啲層樓先，睇下啲層樓先。嗱，入到嚟呢就有齊晒家電，只係個梳化椅就舊咗少少，不過唔緊要啦。沙發就皮沙發以前壞了就沒有，你皮呢脫皮呢，我找要鋪一下就好了。但是它後邊這裡就對面一戶同樣的戶型。呢度呢，呢間房大家睇下佢個擺設真係好出奇嘅，就有個飄窗啦，我哋香港就叫窗台，都冇所謂啊。但係咁樣擺冇晒空間感，床尾呢就咁，床尾唔通真係要我擺寫字台？就咁，我就搬入嚟之後呢，我就會執下間屋嘅。沒有啊，你這個床放在這裡，就這個衣櫃，看看能不能放在這裡。呢度呢，就係一個工作陽台嚟嘅，但係呢，就喺個主人房外邊，唔緊要啦，反正我自己一個人住。其實呢度呢，就係頭尾房兩間房㗎，我嚟睇嗰日呢，就係夜晚嘅，只係睇咗一次啫。開放式廚房冇所謂啦，反正我都唔煮飯嘅。嗱，呢間屋有齊晒家電，電視機、洗衣機、雪櫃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、熱水爐全部都有。而租之前，其實我個地產代理都好交代㗎啦，因為呢，佢將所有嘅用得嘅電器用品咧，都幫我試咗一次。嗱，大家先睇下冷氣機 work 㗎。嗱，冰箱裏邊 OK 嘅，洗衣機外邊嘅電 OK 嘅，水龍頭 OK 嘅，熱水爐一樣冇問題。試埋個抽油煙機同埋個煮食爐都係冇問題，咁咪叫業主嚟簽約咯。好啦，簽咗約，交咗2個月押金，1個月嘅上期，開始就執屋瀨嘢啦。蔡先生，你看看，這裡下水道就是放洗衣機這個下水道，完全堵的，你看動也不動誒。大家租屋嗰陣時，會唔會帶件衫去試下個洗衣機，睇佢下水道啊？梗係唔會啦，今次我就瀨嘢啦。有一集未同大家講，嗱，租屋嗰陣時睇下啲喉管位有冇生鏽，我睇咗噶啦，冇生鏽，點知就咁開一段時間佢就塞住咗啦。第3個瀨嘢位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一樣塞住。嗱，呢個化妝櫃係唔用得㗎，因為道門係開唔到㗎。搬入嚟之前呢，我就請咗2個姐姐就幫我大清潔啊，由頭到尾幫我間屋咧做咗1日啊，整8個小時。嗱，睇翻個梳化椅先。我自己當初就以為夠啦，但係哇，拉出嚟嗰陣時，原來全部後邊花晒毛喎！哇，我清潔嗰2位姐姐咧頭都痛埋，佢問我點搞喎？唔通我真係要幫佢換咗個梳化椅？2位小姐姐咧就同我講啦，一般一間屋咧，佢一入嚟嗰陣時就咁睇表面啊，就同我講2個鐘頭搞掂㗎啦。我話應該唔止，咁就叫佢哋慢慢做嘅。今次請你2位小姐姐咧，就工錢咧就係1000蚊1日，總之全部幫我打掃清潔晒啦，裏裏外外。大家見到佢連個櫃桶啊、抽油煙機上邊啦都抹得好乾淨啊！但係啲錢係邊個俾嘅？梗係租客俾啦，你即係我咯。有啲
租客咧，真係住屋咧，真係住得好鬼乸渣嘅，唔係好明點解可以住得到咯。大家又轉個鏡頭睇翻之前間房點樣擺設先。嗱，空間感咧就完全冇嘅，咁咧就咁床褥咧都唔啱。依家咧我就搬過晒啲位，重新買個床褥。嗱，大家睇下啲好搞笑位先。點解我講係搞笑咧？嗱，本身業主咧就安咗一個密碼鎖，我一搬入去梗係叫人 set up 過啦。但係咩咧？嗱，我未 set up 㗎，我按個指紋我就可以開門嘅，邊個都可以開到啊！同業主講到牙血都出，佢先話換過一把新鎖俾我。都唔知數到第幾個瀨嘢位啦，最瀨嘢就係呢個啦，幾經典。喺廚房位咧，原來呢度好似有個電掣，係冇電㗎。同業主講，佢就唔相信，唔停叫我揾樓下嘅管理處去搞咩啊？搞條鐵咩？終於搞咗我3日，用咗6個鐘頭，搞掂啦。個電視俾我都冇用，因為原來燒咗膽喎。咁呢個人係邊個嚟咧？咁啊收電器嘅哥哥啊，我就將佢賣咗去1嚿水。我自己咧搬屋有啲習慣嘅，如果係舊嘅家電，例如雪櫃啦、洗衣機啦，我一定會買個新嘅。好啦，仲有啲嘢係要自己另外買嘅，就係鞋櫃啦，裝好啦。唔係包家具嘅。大家又要注意下啦，如果喺合同裏邊有嘅嘢，你走嗰陣時必然一定要有翻嗰樣嘢喺度。但係好似我咁樣冇寫有電視機，我就算唔買電視機都冇所謂㗎。搬咗入嚟，我就用咗大概個零月時間，由頭執翻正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我依家搬咗入嚟呢間屋啦。咁啊，其實幾大咧，就60幾平方嘅實用面積。咁啊，2房1廳，開放式廚房。咁啊，洗手間係比較細嘅，唔係好大。就咁。睇下個尾房先，咁啊本身個尾房其實可以住人嘅，因為佢都有獨立嘅窗嘅。我自己就愛嚟做咗一個雜物室啦，因為我啲嘢都幾多下㗎。去翻正房睇下啦。嗱，呢個房就係之前咧擺到真係冇晒空間，我依家就將佢擺翻正晒。咁就床褥就自己買嘅，咁啊其他衣櫃佢本身有嘅。咁呢間屋嘅租金幾多咧？現時我呢間屋嘅租金係5000蚊。好啦，今日視頻嚟到呢度，我哋下一輯再見，拜拜。仲未訂閱鐵索姑姑小姨媽頻道，請你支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、留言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